Yo， 又係我阿 Marco， 好耐冇出片啦。咁咧，我依家咧係身處喺邊度咧？呢度咧係加拿大嘅多倫多。咁點解我突然間會去咗加拿大嘅多倫多咧？就係因為事緣我妹咧就要喺呢個，即係我妹就過咗嚟加拿大多倫多，移民咗過嚟呢邊啦。咁佢就要開呢間即係我哋坤記竹升麵嘅分鋪，咁而佢就要想我過嚟，即係教佢呢個分鋪啲人去整呢個竹升麵。咁但係由於咧鋪頭咧仲有啲嘢咧係仲未係預備好，即係嗰啲裝修啊，政府未完全批得晒啊，係啦，咁所以就啱啱過咗嚟幾日。咁啊，行咗幾日咁樣啦。咁啊，雖然今日都未正式開得工嘅，差唔多啦，應該就咁，但係都可以帶大家咧去我妹呢個分鋪度，大概望一望個環境係點樣嘅。咁喺一路行過去嘅過程咧，我想同大家傾下偈，就係即係分享下呢幾日嘅一啲嘅感受啊。雖然未做得嘢住，咁但係都即係舅父啊，就都帶我行咗2-3日啦，即係揸住架車，咁啊都有啲新嘅見識啊，或者一啲嘅新嘅體驗啊感受啦。因為如果大家有睇我嘅呢個頻道咧，即係有睇翻我之前啲片咧，即係大家可能都會知道。我10幾年前咧，10幾年咁上下，10年前啦嚇，咁啊過咗澳洲 working holiday， 咁繼澳洲之後咧，今次加拿大一個月之行咧，都算係人生第2次咧，即係出國離開自己嘅本土國家，去有一啲嘅生活體驗啊，又或者增廣見聞啊，或者做嘢啊咁樣啦。咁今次過嚟就最主要就幫我妹啦，係啦。咁我頭先講到我未開得工啊嘛，咁未開得工，咁呢幾日就我舅父就周圍帶我去周圍行下。而琴日咧就適逢星期日，咁我妹都休息，我表姐又休息。咁琴日我哋就係去咗一個我都唔知叫咩地方，總之就係啲聞說係三文魚嚇，咁佢就你知三文魚就會有一個叫做回流產卵嘅一個大自然嘅一個景觀啦。咁我妹同我表姐就帶咗我去即係呢個叫做睇呢一個三文魚回流，咁啊個畫面都幾壯觀下嘅嚇。咁啊喺條河度見到啲三文魚咧，就排住晒隊咁樣，咁啊近一路游向嗰個叫做堤壩啊，或者向上流嗰啲要躍上去咁啊，見佢哋有啲跳到，有啲跳唔到，咁都幾特別下嗰個嘅叫做個畫面。咁再前一日咧，阿舅父咧就帶咗我去一個高爾夫球會嘅入邊嘅餐廳嗰度食咗個早餐。咁嗰個高爾夫球會咧又好特別嘅喎，即係香港嚟講咧，高爾夫球會入邊啲餐廳咧，即係 club 啊嘛，golf club 梗係要 join members 先入得㗎啦。原來咧嗰日咧我舅父帶我去嗰間 golf club 咧，嗰個間餐廳咧就唔使 membership都可以入去食嘢嘅，而且嗰個風景都好宜人嘅。入到去咧，尤其是喺個 outside 嗰啲茶座嗰個位度，係一路食早餐一路望下個高爾夫球場咧，個人咧都係幾開揚，即係幾舒服噶。即刻好似所有啲煩惱咧都可以放低晒。咁我見到都有啲鬼佬啊，或者有啲華裔嘅，即係可能移民嘅華人嘅朋友喺前後有啲鬼妹 ABC 嗰啲啦嚇，或者 CBC 啦，咁啊喺前後咁啊
講住滿口嘅英文就好超咁樣去同啲 friend 喺度傾偈啊，食早餐啊。咁我同舅父啊都係啦，只不過我哋講廣東話咁解啫，係啦。咁亦都喺呢個高爾夫球場嗰度行咗陣間，咁先至再舅父亦都話帶我去周圍行下啲商場啦，係啦。咁啊先至食埋個晏晝，咁先至即係翻去舅父嗰度準備食夜晚飯咁樣。咁咧行完個高爾夫球會之後咧，我就即係出去行商場啊嘛。咁我發覺咧，呢邊多倫多啲商場咧，就係幾點講咧？佢如果係華人商場嚟講嚇，其實係好山寨嘅，好大陸 feel 啊！即係成件事係，即係舉個例子，有一個叫太古廣場，香港金鐘啊，都有個叫 Pacific Place PP 嘅金鐘嘅太古廣場。但係嗰個太古廣場同金鐘個太古廣場咧就好唔同嘅。多倫多呢邊嘅太古廣場咧就點講咧？成個嗰啲大陸商場咁樣嘅，佢純粹就只不過咧係入邊好多啲嗰啲巷啊，即係嗰啲商場啊，唔同條巷都有一條巷名。咁啊有彌敦道啦，有呢一個皇后大道啦，又有呢個叫唔記得咗叫咩荷里活道啦，咁啊笑死人嘅，係啦。唯一有驚喜嘅咧就係竟然俾我喺2樓喺一間啲店仔裏面揾到香港人，尤其是年青人好中意食嘅冷麵撈麵啊，係啊，冷麵啦，係啦。咁啊突然之間覺得哇，好香港啊！嗰下即刻咁都即係令我諗翻起喺香港嘅生活啦。咁之後咧，舅父又帶咗我去第二個商場。嗰個商場咧就係啲鬼佬自己嗰啲大摩大商場。嗰種商場咧就真係似翻啲香港嗰啲咩又一城啊、青衣城啊嗰啲 friend， 即係起碼冇咁大陸，冇咁山寨啊。睇落係叫高級啲啊，似翻個高級商場啦，係啦。咁所以咧就都叫做即係見識過下呢邊啲生活啊，體驗下呢邊啲生活係點樣咁樣咯。咁之後就大致上呢幾日個行程係咁先啦。之後我諗睇下我阿媽過埋嚟，我妹就話帶我去睇個咩楓葉啊，定還是再睇埋呢個尼乜叉嘢瀑布，尼加拉瓜瀑布啊。唔乸知啊，到時去到先再拍片俾大家睇啦嚇。咁差唔多到啦，仲有一個街口，轉頭見。喲，咁咧話説咧就行下唔覺咧，就已經到咗呢個我妹開鋪呢一個嘅商場，咁叫做王府井商場，係啦。咁其實佢應該係一個嘅比較新開發嘅呢個區啊，即係發展中嘅一個新區，所以呢個商場其實都係比較新開，唔係話好多商戶已經進駐咗。咁同埋依家又比較早啦，其實都唔早嘅，都11點幾10點。即係該要開嘅就應該大部分開晒。咁我依家就去帶大家行去，即係我妹開嗰間鋪嘅位置。好，咁咧就都幾容易揾嘅。咁咧我哋而家到咗啦，大家望下呢個，睇下先，我哋個 poster 啊，坤記竹升麵嚇。係啦，前面呢度呢個位咧就係即係我每個鋪頭啦。咁見到上邊咧係未裝呢個啲咩招牌啊，嗰啲位都未裝嘅。但係當然佢入邊已經鎖住咗，我入唔到去啦。呢個位咧，呢個空間咧就係我嘅工作區啊，就係我要打
我哋麵房打麵嘅地方啦，係啦，都幾開揚幾大㗎嚇，即係起碼都大過我香港個麵房先啦。咁由於今日咧係應該未有人翻嚟嘅，咁啊只能喺外面影俾大家睇下。呢個就係內堂位置啦。咁啊見佢嗰個其中一個男 partner 都即係幾有心啦，做呢啲嘅 graphic 嘅設計環境嘅設計都幾有心思嚇。廚房就俾唔到大家睇啦，咁啊希望遲啲有機會再俾大家睇下。